最近呢，我俾人問得最多嘅問題就係、究竟呢個蚊香盒係點樣用㗎？其實呢，佢係打開之後就會有2層嘅網，呢個係防火嘅，就唔使驚嘅。咁呢，我哋就可以攞一個蚊香啦，跟住點着佢。點着咗之後呢，就冚翻埋個蓋，扭翻實去，你就會見到啲煙呢喺啲窿嗰度慢慢咁飄出嚟㗎啦。跟住呢，其實呢，佢有個網就可以夾住你，就可以掛喺個身嗰度，咁就寫掛喺背囊或者啲台隔離都可以。咁呢，因為有層網啦，所以背脊呢度呢係唔會熱㗎，就算黐住個身都唔會辣親㗎。你睇呢個企鵝幾可愛，有黐貼紙㗎。仲有好重要嘅一點。就係佢燒完變灰嘅時候呢，因為你掛住喺度，佢只會跌咗喺底度。如果佢打平方嘅話呢，只會喺底呢個盤嗰度。你到時打開佢倒咗佢就可以啦，唔會揈到周圍都係。啱啱介紹嘅呢係迷你款，佢呢仲有其他唔同顏色、唔同圖案嘅。另外呢，就係一款普通尺寸，你喺平時出邊買到嘅蚊香呢，就可以放落呢個嗰度。如果想了解更加多蚊香嘅資料呢，可以記住留意下一條片啦。